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咧要做嘅呢個蛋糕咧，依然叫做拔絲蛋糕，不過咧呢一次就加咗啲發粉嘅。由於試過之前整嘅嗰個蛋糕咧，就覺得入邊係比較濕嘅，所以咧呢一次就換咗第二個方法嚟做。首先咧就係要稱開嗰個雞肉絲，稱大概40g。稱好之後呢，就要將嗰啲雞肉絲呢就整鬆佢啦，就唔要俾佢有好似一粒粒嘅硬塊咁啊。其實呢，嗰啲雞肉絲呢就會有好多啲硬塊或者一嚿嚿嘅嘢嘅。其實呢，就係嗰啲雞肉嚟嘅，好似呢一啲我手上呢啲呢，就係嗰啲硬塊啦。如果你整唔鬆嘅話，就唔要嗰啲啦。接落嚟嘅呢，就係3隻嘅雞蛋。呢一次呢，我哋就唔需要將啲雞蛋，即係唔需要將啲蛋黃蛋白分開啦，直後3隻雞蛋倒入去就 OK 噶啦。以前呢，老師又教唔好將全部嘅雞蛋呢打埋一齊，因為呢可能有壞嘅雞蛋。好啦，依家咧就將60g 嘅糖分成3次咁嚟擠入去，同啲雞蛋一齊攪勻。呢一個步驟咧就唔需要太多技巧嘅，只不過係要將啲糖咧同埋蛋漿咧就攪到佢均勻啦。攪緊嘅時候咧就俾大家睇下我買翻嚟嘅嗰個蛋糕咧，佢寫嘅配料有乜嘢。我哋可以睇到呢，其實有好多唔知乜脂啦、咩油脂啦、咩膠啦，應該好多都係嗰啲防腐劑啦。好啦，個蛋液同埋啲糖攪勻之後呢，依家就攞電動嘅打蛋機啦，攞嚟打個蛋。呢個步驟呢，可以用手打嘅，只不過呢時間就比較耐啲，同埋你比較攰啲啦。啲蛋液呢需要打到比較流啲啦，比較結啲，可以喺度畫個8字，個8字就可以見到呢，就 OK 噶啦。之後呢，就係落埋啲油，輕輕地咁樣攪一攪佢就得噶啦。呢個時候呢，就準備啲麵粉。啲麵粉呢，大概係80g 左右嘅。之前呢，我就已經測試咗噶啦，就係一個羹呢，就大概係10g 嘅麵粉，所以呢，我就用8個羹嘅麵粉，就等於大概係80g 嘅麵粉啦。接落呢，就係加入大概5g 嘅發粉。發粉呢一樣嘢呢，可能唔同地區呢會叫唔同嘅名嘅，有啲地方呢就會叫佢為泡打粉啦。因為佢嘅英文名咧叫做 baking powder， 啲麵粉咧係需要過一過篩嘅，有時啲麵粉咧會有一塊塊嘅，所以咧就用過篩呢個動作咧就將佢整散佢，順便咧如果有啲邋遢嘢咧都可以隔埋嘅。講返轉頭咧，個麵粉加入去之後咧就要咁樣攪勻佢咯，搞到差唔多嘅時候咧就可以加埋嗰啲雞肉絲。啲雞肉絲咧都係要分開幾次嚟擠入去嘅。好啦，啲雞肉絲蛋漿咧就搞掂咗，而家咧就將佢擺入個杯仔度啦，紙杯仔度。根據我嘅呢個份量咧，同埋我呢種杯嘅大細咧，只不過係可以做大概6隻。依家咧就可以將分好咗嘅蛋漿咧擺入個焗爐，個焗爐咧係需要預先開定火，大概係170度咁啦。焗呢一個蛋糕咧係需要大概170度嘅溫度同埋20分鐘。
好啦，呢一個拔絲蛋糕呢就焗好咗啦，就由得佢攤凍少少。睇唔睇到啲絲係咁樣拔緊出嚟呢？比較彈牙啲啊，呢個入邊呢就比較乾啲，冇上次嘅咁濕。我覺得呢個版本嘅比較好食啲。如果你喜歡條片咧，就幫我撳個 like， 同埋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，同埋 like Facebook 啦、Instagram 啦。咁啊，拜拜。